好，大家好，今日係呢個嘅3月1號嘅 Daily Challenge 啊，就24379，大家睇下。OK，首先 Round One 呢個肯亞一開見到呢個pickup truck 嘅 Bird 啦，同埋有黃色車牌，就提示係肯亞啦。我就睇下揾到又係地方名咁啦。不過肯正常嚟講就好少會寫地方名嘅。望啲牌啦，逐個逐個牌望，睇下有冇任何有用嘅嘢。但係其實我預咗冇㗎啦，就係玩肯亞咁耐，真係冇試過咁滯，係見到有任何有用嘅牌俾我睇到，基本上冇咁滯。所以玩肯亞最好其實係出咗個 town 或者個城市之後，揾嗰啲路牌就會快啲，因為肯亞其實講嗰啲 A 幾啊 B 幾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你只要記住啲可能主要啲啊會出現嗰啲，正常嚟講已經估就唔會太難噶啦。但係我見到寫咩蒙巴沙、Nairobi，我諗會係呢頭啦。我叫佢兩個咁嘅嘢，唔係中間嗰頭附近嘅嘢。咁我而家諗其實我行右排睇冇，其實我而家見到好似就嚟出就係出到去，真係就係走出個 town 噶啦，所以係喺呢度見啲建築越嚟越少，越嚟越少，前邊乜都冇啦。果然全部都冇，乜都冇。跟住見到個奇怪咩坦桑尼亞嘅咩 Primary School 咁嘅嘢，跟住我諗唔通好近坦桑尼亞？我求其撳到先，見到有公路名正啊，跟住睇 A23 喎，A23咪下邊嗰度，跟住諗真係好似好近坦桑尼亞喎，A23喺度，然後 A109喺度，A23我對佢印象唯一印象就係嗰個 National Park 嗰隻長頸鹿啊，嗰隻 Daily Challenge 見過嘅嗰隻長頸鹿啊，跟住見到個交界書，其實咁嗰個 town 就中咗啦個 town，跟住都冇時間去揾5K，不過唔緊要，撳到就得啦。OK，round two 去到呢個嘅馬爾他啊，望到我哋係右太啦。其實馬爾他其實我唔係好想揾嘅，因為你求其撳個位都其實爭嗰30幾40分，都冇乜太大所謂嘅啦。其實真係我覺得我真係揾馬爾他，其實揾嘅揾唔到，揾嘅揾唔到，不如直接撳算嘅，最好係即係求其撳個位咁樣4、9幾幾，基本上你玩呢啲嘅話都最多都係400幾幾，冇可能到47幾，應該冇乜可能，除非佢你撳乜真係離譜，撳咗落海，除非有可能嘅話。跟住見到 National Park 我就諗下會有啲即係咩 National Park 咁嘅嘢。然後我就成日我係咁叫呢個地方，我唔知個地方名叫咩呢，我到而家都仲未揾到呢個嘢，我完全唔知係乜嘢嚟嘅呢個牌，究竟係地方名啊，定係當地嘅語言咁嘅嘢？我唔係好清楚啊，真係。但一直見到啲咩穆斯林咁嘅嘢嘅。
跟住有個種植園咁嘅嘢啊。其實喺度見到個 park 嘅，但係通常會寫 National Park，但係佢冇寫，我就冇估嗰頭。我見到對面個圓柱都幾多屋咁啦。跟住我再睇一次呢個，見到個圍欄圍住，諗有冇可能係機場咁嘅嘢？我覺得而家覺得應該好誇張。佢有冇可能係機場呢？所以我覺得好癲啊！因為我見到佢個範圍都幾大，圍咗咩？跟住見到一個有美國國旗，咁美國啲咩特別建築咁嘅嘢。跟住我都係求其撳機場北部佢一個位啦，因為實在冇咩太多資訊俾我去揾到啲有咩特別嘅線索咁嘅嘢。其實我懶得去揾啊，都冇所謂，爭係啦。點知就係中部，不過冇所謂啦。OK，round three 嚟到呢個哈薩克啊。哈薩克就睇過嗰個氣候咁啦，即係春夏秋冬咁啦，但係我冇去記，亦都分唔清春夏秋冬咁啦。所以對嚟講就盡量去揾啲牌啊咁嘅嘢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嘢咁啦。我見到就有地點寫住，但係我睇都睇唔明究竟邊個先係個 city 個名。佢有兩個嘅，我唔知邊個先係，亦都唔知信邊個好。因為有時啲廣告牌就唔係代表你見到個城市名就一定係嗰度嘅，有時唔係嘅。見到上面嗰個寫住 KURYLYSY，我唔知有冇咁譯。哈薩克文我唔清楚有咁譯，俄文係咁譯，哈薩克文就唔清楚啦。不過應該差唔多嘅啫，我諗到好多字點都相同噶啦。跟住開去到呢個一諗啊，其實呢個算個好大嘅城市喎，咁我不如就撳個大城市嚟試下咁樣。因為我見哇一直好長呢個城市，我諗係啊，我撳呢個，因為而家 compare 緊究竟呢個定下邊K 二頭個城市，我都係二揀一嘅啫，對呢個都係我冇咩任何諗法，就二揀一，好彩揀中，唔好彩係冇咁樣。不過我都知唔係爭好遠嘅啫，所以冇乜太大所謂嘅。跟住上咗個橋咁嘅嘢啦，跟住我望下呢個啦，跟住我再 compare 下邊呢個啦。其實冇乜分別嘅啫，兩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城市，點知就 unlucky 啦，就係下邊呢個咁都唔緊要啦，都 OK 嘅。然後呢題就去到巴拿馬呢個就係有個 5K 咗嘅，然後
諗住揾你有冇牌任何嘢寫啦。不過今場算 lucky 嘅啦，可以講。咁快揾到個牌寫住 colon 係 colon。我開始我記咗 colon 係呢一頭，我記咗一個好細嗰個，我記咗要有一個好細嘅 city，因為我肯定我見過，所以我知肯定係呢個係哦係大一個係，因為我成日見嘅呢個。然後我就去翻原點對下一條路咁啦，就知哦應該係上面呢頭啦。即係我撳嗰堆一堆路好似樣咁嗰度，然後到我最唔擅長嘅揾條路啦。有時揾呢啲路真係弱項嚟嘅，成日都揾唔到嘅。你可以好快揾到個地方，但係都揾唔到條路。我睇下，跟住我記得我應該兜到亂晒龍嘅兜到，我唔知自己行咗去邊點算。叫我諗啊，唉，總之去一條比較大少少嘅路嗰度係會好啲嘅。又見到呢頭啦，咁咪嗨錯咗咁樣嗰度，見到呢個應該係啦。跟住然後第二個難題就係邊條路先啱呢？條條都係咁樣。跟住我諗會係呢條啦。我行後少睇下。不過其實呢度我都唔知我做緊乜嘢，行到亂晒龍，我都唔知，我唔知行緊去邊啊！我基本上亂咁行啫嘛。其實我諗住我就咁估算噶啦，因為我應該撳呢啲位應該都 5K 到啩，我估。但係諗下都係揾埋嗰位好啲，咪間4999又唔係幾好啦，成4999咁樣。我睇下呢個路口啦，然後行過呢邊睇下係咪有一個條路係有雙向嘅咧？睇下係啱喎，咁即係呢個位啦。跟住喺度 compare 下面嗰啲上面呢個位呢，翻原本望呢間對條路啱角度，啱乜都啱，呢係冇做嘢，但係我見唔到任何嘢喎，都唔 compare 到。跟住見到左邊有塊好似空地咁，就好似對應咗呢個空地咁，我覺得應該係啦。向前行係咪掘頭路呢？睇啊，好似係掘頭路，咁係啦，咁就肯定係啦，就係 5K 咗啦，唔係。跟住就到最後一題呢個嘅匈牙利啊，呢度仲未睇到匈牙利啊。跟住周圍行下，睇下行出到去揾到路牌啊。然後呢度 HU 啦，匈牙利啦。然後見到我唔後面嗰個 ES，然後後面嗰個唔清楚係咪個 town 嘅名，所以係我就稍為 scan 先睇下有冇見到任何嘢啦。冇又算，但係我都唔會，我都諗唔會揾到啊，因為我睇呢個應該係好細嘅。然後我唔理啦，我繼續行啦，繼續行。中間都見到好多廣告牌嘅，但係通常去到歐洲，我唔清楚。通常嗰個牌係冇乜用嘅，我覺得。通常都唔會寫任何嘅地點咁嘅嘢。其實我啱啱好似 miss 咗個好重要嘅嘢，啱啱迴旋處有寫嗰個呢個地方名嘅，好似啫，我唔肯定係咪而家都好似有寫啲咁嘅嘢。但我揾到6號就呢度啦。咁啊呢個 passes 係嘛？係咪咁讀啊？喺下邊嚟，然後係啊，其實我已經見到頭先啱啱呢個迴旋處舊街景有嘅嗰個
字寫喺度。我嗰時冇留，我亦都係有留意到嘅，記得係，但係冇乜去理，因為我以為佢唔係嗰個名嘅，純粹唔知咩求一啲字喺度咁樣。然後我而家心水翻返去啱啱嗰個牌，又睇翻起嗰個字係咪咩？係咪嗰個地方名？呢個 TERSCGE，跟住我諗啊，都係唔好。我覺得應該唔係嘅，我覺得應該真係唔係嘅，所以我去翻睇嗰個牌先，對多次迴旋處，睇下見唔到有冇似樣嘅嘢。然後我接接一次衝翻迴旋處先，係有地方名，但係去到呢個又冇咗啦。其實我注意到嘅，跟住我對翻，然後見到啦，呢頭有個好似 S set 咁嘅嘢，然後再對啲，見到呢個啦，然後睇係啦，咁啊呢個，跟住剩翻幾秒我都費事揾啊，就喺呢度啦，就爭少少，4.97好，咁就3月1號 day chart 就去到呢度。